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星月玩外國 server。今次咧，我哋會玩方塊派對啦，就有2個人陪我玩嘅。呢個就會係 Vincent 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ncent。呢個就係 Kelvin 啦。Hello，大家，我係 Kelvin。呢個方塊派對咧，就由 Vincent 嚟介紹一下嘅。咩方塊派對咧？即係你一入到裏邊個場啦，裏邊嗰個場咧，呢度。咁你會手上會揸一嚿唔同顏色嘅黏土啦。咁佢會俾幾秒時間你企喺你揸住嗰嚿嘅黏土嘅。3秒。如果你企唔到嘅話咧，咁就會輸啊。等陣我哋玩咧，你就會睇到啦。咁而家實在太少人啦，因為咧外國 server 咧越夜越多，越早咧就越少嘅。而家係早上，咁要等好耐啦。咁咧，咁喺等嘅同時就跳一跳佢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開始啦，佢係會準備啦。係啡色咧就會走去呢個地方啦。嗱，咁樣就係冇事啦，又冇事。Kevin，你有冇我咁就死咗啦。吓？死咗咁快死！而家黃色啦，咁就要企喺黃色嗰度啦。Hello，Vincent 啊，喂。哇，剩翻幾條友啫喎，好驚啊，好驚啊！會係咩色？啡色呢度。走錯啊，啱啦。哇，差啲。哇，好險啊！下一個係咩色呢？咩色啊？喂，我睇錯喎，我都死埋喎。睇埋 Vincent 玩啦。Vincent 喺度，唔知做咩。嗱，我啲高手嚟嘅，唔使講。又有一個人死咗啦，唉。呢個遊戲都 OK 好玩，如果大家想知道 server 名呢，我就會喺下面寫俾大家嘅。死咗 Vincent。高手喎。高手喎。咁好啦。我起碼遲過你哋兩個死啊！咁好啦，今日就拍到咁多啦，拜拜。支持。記得你訂閱啊。Nice 啊，拜拜。